Hello，我喺陽江，手上面呢一紮咧就係最出名嘅陽江豆豉啦。陽江豆豉好巴閉，獲得咗呢個國家地理標誌產品啦，同埋攞埋廣東省非遺添㗎啦。佢而家呢樣嘢所在嘅位置咧係陽江豆豉代表中嘅代表嘅一個嘅廠房啦，就係揚帆豆豉廠。唔係講笑，聞落真係零舍香啲嘅，所以今日咧將會教大家咧用陽江豆豉啦，煮翻幾道又好食又流晒口水嘅豆豉煙啊！開飯啊！10零分鐘。阿姐蒸排骨係凍水落鑊定熱水落鑊㗎？水，我哋好似陽江咩菜啲應該有啲豆豉㗎。豆豉幾時放啊？差唔多熟嗰陣時先放。嗱，啲魚咧煎到兩面都金色黃色晒之後咧，俾豆豉，而家俾咩啊？豉油，俾啲豉油添。好啊，好啊。肉碎放幾多？一半。啊，加啲熱水落去。呢個蒸幾耐啊？呢個要10分鐘。快手餸啊！幾個阿姐嚟呢嗱做出嚟嘅，分別係豆豉蒸鴨蛋、豆豉炒涼瓜、豆豉蒸排骨同埋豆豉煎魚嘅。佢一炒嗰陣時咧，已經係好香㗎啦！各位樂迷啦，豆豉嗰隻嘅香味同苦瓜嗰隻素菜之間咁搭配咧，其實會出到嚟，令到素菜亦都食到咗一種嘅野味，一種嘅鑊氣係體現咗喺當中。豆豉煎魚試埋啊！會比有陣時我哋純粹係揾啲薑啊、蒜啊去煎魚嘅説話咧，個唔同係在於豆豉亦都發揮咗佢應該發揮嘅味道。俾我攞埋先，喂，呢個真係好嘅。試下呢邊啲豆豉先。入口之後其實冇以往食嗰隻咁鹹，甘甜嘅味道會好耐都喺條脷度，令到你越食越肚餓。越食越香，越食啲口水越多，呢個係呢款豆豉俾到我一個好好嘅一個嘅體驗嚟嘅。再嚟呢個餸啊，真係要扒碗飯啊，唔係講笑。呢兩款咧，第一佢係一個下飯菜啦，第二佢係一個快手菜啊。豆豉蒸排骨，食一個排骨先啦，香啲咯，唔係咩啊而家。撈飯真係成件事嘅經典嚟嘅。啱先我講嘅豆豉佢唔鹹嘅好處喺度計到出嚟，甘香味。令到你係想扒飯，呢個係同其他調味料最大嘅唔同。豆豉肉碎蒸鴨蛋，呢道餸咧唔係一個細品嘅餸菜，嗒下每一啖係咩滋味啊？唔係，但係佢同啲飯一撈埋之後，基本上我控制不住我自己，係豆豉提升咗成餐飯嘅嗰個觀感，每一道餸變得更加有滋味，畫龍點睛。一路咧會講緊啊呢款豆豉食到我好開胃啊，好滋味啊點樣樣？係咯，點解開胃滋味咧？一方面當然係因為好食啦，而另外一方面係放心同埋淡定啊。因為呢款豆豉我據聞佢個生產過程係非常之企理嘅。咁有幾企理咧？口講無憑，睇睇啦，不如好嘛？我哋陽江豆豉咧，其實咧
歷史好悠久嘅。幾多年啊？有幾百年啦，幾百年。而家從明朝到而家300幾400年㗎啦，並冇清咗即係到而家。一路都係咁樣一路樣。係咁幾百年係咁前做，即係我哋做呢個產品啊，個傳統工藝核心其實冇變。撈完之後咧，就入埋呢個缸嗰度發酵，喺個程度度發酵到幾十天啊嘛。咁呢個發酵咧，主要呢個工序幾十天咧，係最傳統最原始嘅咧，就係使佢產生咗氨基酸同蛋白質，就增加啲營養元素喺嗰度。冇錯，就係呢個發酵出嚟㗎啦，包架風味、柚香味、樹香味。樹香味冇錯冇錯，都係呢度出嚟嘅樹香味。啱先我摸一摸，好熱嘅喎，入邊呢個係。係啊，因為佢吸收到個太陽個月亮啊嘅裏邊產生咗微生物個發酵。所以呢啲步驟唔可以攞啲咩科技啊、機械嚟去代替。冇辦法啊，呢啲係最幾百年嚟都係咁做。所以我哋產品養飯啲豆豉咧，一直按照幾百年呢個核心工藝，都唔變。發酵完之後，因為要到佢曬乾啲水分。佢慢慢翻到回油之後啊，佢慢慢啲好油韌，好有啲濕濕地咁樣嘅有啲，慢慢嗰啲油燜出嚟㗎啦。試下先。依家風味已經出嚟啦。如果再回油幾天，個風味就仲靚。係啊，已經好香嘅呢個。好香啊！所以我啲產品出口到美國、英國、加拿大、日本，全部嗰啲人對陽光豆豉係非常喜歡嘅嗰啲風味。你哋啲粥㗎可以出口到？出口啦，所以我哋公司咧，我哋養飯公司做啲豆豉，我同你講。依家呢個衞生嘅要求好嚴格嘅。係咯，歐盟嗰啲好煩我聽講。所以我哋選豆嗰陣，第一農殘冇，選基因嘅冇，都達到歐盟要求，達到國家個食品安全要求。另外咧，我哋生產每一個環節，嗰啲工人全部要除工作服、洗手消毒，要整入車間。乾乾淨淨、企企理理。好乾淨嘅。所以嗰啲養飯豆豉咧，做到幾十年嚇，依家咧得到社會認可㗎啦。我啲養飯牌豆豉話得個名牌產品，名牌產品啦，就攞到個省非物質文化技藝個稱號。哇！今年又申報國家非物質遺產喎，國家級㗎啦，再嚟今日好快申報㗎啦。爭取攞國家級。祝你成功，祝你成功。係啊！一講起豆豉，大家見到黃總啊，真係4萬咁好。我啲豆豉得唔得？睇個表情就知啦。係啊！好自豪呢個。好自豪。陽光嘅揚飯豆豉啊，中意佢嘅地方，首先梗係佢嘅古法啦，傳統嘢，可以將古法嗰種嘅精華一路保留落嚟，亦都令到咧食咗幾百年嘅風味咧流傳到依家。之餘咧，用咗好多現代嘅科技啊，啲嘅衞生嘅手段啊，令到我哋呢一款嘅豆豉食起身係更加之，即係我係叫做安樂啲咯，入口嘅嘢嚟嘅，始終都係。嗱，頭先咧食咗呢邊阿姐啦，為我準備嘅幾道豆豉做嘅餸菜。喂，其實我知道仲有好多，有冇啲咩即係快快脆脆又好好食，又可以一個餸4碗飯嗰啲咁樣樣咧？喂，如果你識煮嘅説話，邊個平台起都好啦，下面留個言啦。OK， 想購買我哋呢一款嘅揚飯豆豉嘅説話，可以關注我哋品城記微信公眾號，下方菜單有個買撳落去可以啦。又或者係去到淘寶搜索我哋嘅品城記甄選啊，都可以買到嘅。最後請你記住，姚大抽去食晒全世界嘅人。